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古作識，我係陳小魚。喺街市睇到一條新鮮嘅馬鮫魚，忍唔住買咗佢。今日打算攞佢嚟做馬鮫魚魚蛋。喺魚肚嗰度介一刀，挖走嗰啲內臟。呢個魚子又大又肥，淨係攞嚟乾煎都已經好好味啦。起肉之前先洗乾淨啲血水。嫌麻煩嘅話就叫埋魚佬幫你搞掂啦。喺魚尾嘅地方介一刀，然後沿住個魚骨片佢啲肉，好輕鬆就咁樣片出嚟噶啦。攞去用清水洗走啲血水，用塊廚房紙印乾佢先，然後刮出佢嘅肉。中間紅色嗰 part 我係唔會刮，原因係佢會令個魚蛋變腥，同埋個顏色又唔靚。魚骨嗰度都仲有肉噶喎，都唔好放過。剩翻嘅魚骨都唔好嘥，收埋佢可以攞嚟整第啲餸。刮出嚟嘅魚肉有500 gram， 咁就準備500 ml 嘅薑蔥水啦。魚肉同埋水嘅比例將會係1:1，1:1係最多噶啦，寧願少啲水都唔好再加。太多水嘅話會好難成型，又會影響口感。將呢兩樣嘢都放入雪櫃雪佢1個鐘。趁個魚肉都仲凍嘅時候，快快放入攪拌機，因為攪嘅時候會產生熱力，而令到個魚肉變質，咁做出嚟嘅魚蛋就會比較硬噶啦。500 gram 嘅魚肉，大部分人都會用30 gram 嘅鹽，我就會減半用15 gram 啫。跟住就落埋1湯匙嘅胡椒粉，辟走啲腥味。開機打佢1-2分鐘，類似咁樣起晒膠。未完噶喎，最 challenging 嘅仲喺後邊。呢個係我由雪櫃攞出嚟嘅薑蔥水，雪完都仲特登加啲冰，陣間就話你聽點解。同攪拌機一樣嘅方向，順時針咁打，分幾次逐啲咁落。點解薑蔥水要用凍嘅呢？就同頭先攪碎魚肉嘅道理一樣。我哋手打魚丸嘅時候都會產生熱力，落凍嘅薑蔥水就可以 keep 住佢嘅溫度啦。每一次落薑蔥水嘅時候，個魚肉都會結成一塊塊。唔好理佢，繼續攪。啲魚肉吸收晒所有嘅水分之後呢，佢就會變翻糊狀噶啦。重複呢個動作到你用晒啲薑蔥水，跟住就逐啲咁落木薯粉，繼續攪。有啲人會落蛋清，令個魚丸更加滑。老婆，我對蛋敏感噶。我梗係知道啦，冇加蛋清，所以我咪需要揼多佢幾下，令佢更加漲身同埋彈牙咯。準備1碗冰水，放個魚丸落去，如果可以浮起就係 OK 噶啦。如果沉咗落去嘅話，證明就係打得唔夠，要繼續打。呢個份量可以做到35粒魚丸。個魚丸呢，我就打算攞佢嚟做百搭魚丸湯。炸定啲蒜蓉，陣間就會用到。先炒香個江魚仔，炒到你睇到佢已經金黃色啦，就放啲水落去。水滾之後就放啲你中意嘅食材，我就放啲紅蘿蔔，俾佢滾下10分鐘。之後就落個魚丸同埋菜心塊，煮到個魚丸已經浮起啦，撒啲鹽同埋個菜心葉落去，再煮多1-2分鐘，呢道湯就搞掂啦。仲未完噶，我家鄉仲有一種食法。首先將個魚肉整成匙羹嘅形狀，切啲菠菜絲喺碟入邊，攞去大火蒸佢10分鐘。蒸完之後落炸到好脆嘅蒜蓉，切啲辣椒仔裝飾下。呢個喺我家鄉叫做魚米，通常係食點心嘅時候嘅其中一個小點。剩翻嘅魚丸都攞去煮熟，睇到佢浮起啦，就將佢放入凍水，跟住將佢放喺冰格，放1-2個月都冇問題噶。但係下期我就會即刻攞啲魚丸嚟做鴨肉粿條湯。想知道點整 ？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